每間鋪頭都有賣金運石，點解你要同我買金運石？更加要睇呢一集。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翻我哋鋪頭入邊最好賣嘅款式，就係金運石。咁金運石嘅歷史嘅話咧，係來自埃及嘅幸運之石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一隻石嘅話咧，係有傳埃及嘅賭場係唔俾帶去賭錢，係極度招財嘅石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隻石嘅可以有放翻辟邪擋煞防小人啦。咁同埋放翻我哋正偏財運都非常之好嘅。咁金運石咧就係呢個款式嚟嘅。咁金運石我哋都鋪頭入邊都已經統一係入翻，全部都係十字光嘅款式。咩為之十字光嘅款式咧？即刻去片睇一睇先。當燈光射落金運石表面咧，你會見到佢呈十字嘅光紋，咁呢隻已經係最高 grading 嘅金運石嚟嘅。喂，翻嚟啦！咁片頭有講啦，點解金運石你要同我買？咁第一樣嘢啦，我哋鋪頭入邊嘅金運石咧，全部都統一入翻最高等級嘅十字光金運石啦。咁同埋第二樣嘢咧，我哋係有賣開光嘅金運石嘅。咁同埋我哋係首間獨家同普萊山寺廟合作嘅商戶。咁有好多客問開咗光同冇開光嘅水晶究竟有咩分別咧？咁我哋開咗光嘅水晶咧，相對個能量咧同埋穩定性咧，會比冇開光嘅水晶為之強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咁好多客問開光嘅金運石究竟 work 唔 work？其實 work 唔 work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睇我哋網站上邊咧，其實可以睇到一切嘅。你見我哋網站上邊咧，大部分嘅開光嘅金運石咧，全部都係 sold out 嘅。咁我哋仲有啲新貨，我哋會陸續慢慢更新翻上去個網站上邊嘅。咁第三樣嘢，好多人考慮就係價錢方面，會唔會話好貴㗎？咁其實咧，我哋都純粹攞條最細嘅尺寸嘅傳統金運石開光款式啦。咁其實都係賣緊600零蚊左右，好似呢一條咁就係7M 左右嘅。咁如果你話可能大少少一條嘅話咧，可能10M 左右就好似呢一條咁咧，佢係賣緊988蚊一條。咁相對咧，我覺得冇呢個心理關口嘅。咁同埋佢原裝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我哋會有個佢嘅證明書，就係代表開咗光，同埋佢有張金卡係做翻個護身符係更新嘅。咁同埋咧睇得我哋呢條片咧，好多客都會問：喂，應該睇得呢條片應該有啲新貨上嘅。係嘅，因為我哋咧終於翻咗貨啦，咁就我哋係較早之前你有睇開我哋 IG 片同埋 Facebook 片都有講啦，轉運同珠，即係好多客會特登過嚟揾我哋幫你加個轉運同珠，咁有好多客話第一次買，咁我又想要成條有開過光嘅，又要有轉運同珠嘅，有冇咧？終於翻咗啦！就係呢個款店主同款嘅款式，咁就係我自己都有帶開嘅。咁呢個咧就用翻我自己嘅設計款，係加咗天鐵同埋轉運同珠加落去嘅。咁另外有啲係傳統嘅金運石加轉運同珠都會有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們，記得 DM 我同埋 IG Facebook 留言揾翻我哋啦。咁同埋咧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首先記得like同埋心心我哋呢條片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